總價18萬，我相信你唔使買部車，你買間房就 OK 啦。咁呢套房咧56個方，單價3000蚊啊，所以性價比好高。而且呢套房咧佢保養得非常之好啦，9成新，入邊有家私家具家電都有嘅。呢套房就係位於呢個位置水藍天呢度，可以睇到水藍天咧呢度嘅設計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園林綠化已經係大咗啦，非常之養眼。入邊咧有泳池啦，有我哋羽毛球場啦、乒乓球場、老人活動中心，所以生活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嘅。而且10零人攤咧呢個名氣都好大。最主要嘅而家呢套房性價比真係高，總價就係18萬，係嘛？你可以買一套房過嚟呢度度假又得，過嚟呢度生活又得。咁有時候喺海邊呢度食下海鮮啊、出下海啊、游下水啊，帶屋企人過嚟玩下都可以。另外10零人攤咧，你翻去深圳啊，亦都方便，有樓巴車啦，係嘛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睇嗱，就係喺上邊啦。呢套房嘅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56個方，總價18萬，計翻落嚟單價就係3200蚊，而且係隨屋附送呢個家私家電家具噶。咁首先睇下呢套房個地理位置。咁依家呢套房咧，前面100米就係十里銀灘3大呢個菜市場之一嘅銀富市場啦。另外喺樓下呢度咧就有公交車可以到達懷雅醫院，可以到達霞涌客運站，包括往前面400米就可以到達十里銀灘嘅樓巴點，每日有30班車可以到達深圳嘅羅湖同埋蓮塘噶，所以出行非常之方便。而且我哋前面咧就係嗰個麒麟山同埋個碧翠湖，即係以後呢度咧亦都唔會再起咩樓噶啦，所以呢個視野感好強，所以通風效果亦都非常之好嘅，光線好好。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呢間樓啦，咁我哋有一個大嘅陽台啦，呢個陽台方方正正，入翻嚟就係我哋呢啲會客啊，同埋我哋啲休息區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啲梳化啊，同埋茶几啊，地板顏色都好襯色嘅，都係呢個紅木家具嘅顏色啊。業主咧就係嗱，呢電視機啊、呢鏡櫃啊，同埋呢幾張凳佢唔送，其他全部都送噶，包括有我啲風扇燈啊，都好高級噶啦。咁同埋咧呢啲櫃啊、床頭櫃、床啊都係有嘅。咁呢鋪床咧，咁佢係2米嘅床。咁如果喺香港啊住得矮啲嘅話，翻大陸呢度住一住啊，住得寬鬆啲都係好舒服啊。咁嗱，呢啲衣櫃同埋呢食飯台，衣櫃咧佢係呢個一體衣櫃啊，可以裝納好多嘅衣服啊。對於想過嚟呢度休閒度假嘅朋友嚟講，我覺得呢套房即係總價又平，性價比又高，即係相當於你10零萬買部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買得起。咁再過翻嚟呢度啦，就係我哋呢個廚房位。咁廚房呢度咧，你可以兩公婆喺度煮下餸啦，煮下飯。如果你唔想喺屋企煮飯，咁你就落樓下大把呢啲食肆可以食啦，東北嘅同埋茶餐廳嘅、客家嘅、潮汕嘅大把嚇。咁呢啲整體櫥櫃配合呢個抽油煙機啊，整體櫥櫃咧都可以裝納好多嘢噶啦。咁另外講喺入戶呢度咧，有個呢個空間啊，咁你可以擺啲包包啊、掛件啊，包括手機啊，咁下邊就可以放一啲鞋啊。咁過翻嚟就係我哋呢個衞生間啦。衞生間佢係呢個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。首先呢個淋浴區咧，即係好闊落啊，而且啲水就唔好飄出去啦。咁另外講，仲有呢個鏡啊、鏡櫃、洗面盤同埋熱水器啊、馬桶，全部都係有噶。呢個空間感亦都係非常之強嘅。所以如果對於好多人想花個小錢翻嚟大陸呢度休下閒啊、度下假，我覺得10零萬你可以做一個據點啊。如果有興趣朋友，歡迎過嚟睇睇。